大家好，我係 Cyrus， 我今日想教大家廣東話，你準備好學習未啊？今日我會繼續教大家交通工具嘅廣東話，一齊嚟望下呢架係咩嚟嘅？呢架係巴士，巴士喺香港最常見嘅就係雙層巴士。雙層巴士有兩層，上層同埋下層。有時你都會見到單層巴士，只係得一層，我哋叫佢做單層巴士。一般嚟講，巴士都有兩道門，一道門喺車嘅前面。上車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用前面嗰對門，而另一道門就喺巴士嘅中間。巴士中間呢道門係俾你落車嘅。上車我哋用前面嗰道門，落車就用中間嗰道門。搭巴士上車嗰陣就要俾錢，多數人都會俾八達通，亦都有啲人會用現金。上咗車之後，你可以揀坐下層或者上層。上層有多啲嘅座位，下層通常就少啲座位。如果冇位坐，你就要企，只係得下層可以企，上層就一定要坐定定，唔可以企喺度，因為好危險，好危險。仲有樓梯都唔可以企，因為都係好危險㗎，千祈唔可以企喺樓梯。巴士車頭有個報站牌，話俾你知而家喺邊一度。當到咗你想落車嗰個站，你就可以撳鐘，叮咚，準備落車，然後就喺中間嗰道門落車，唔好行錯咗去前面嗰道門啦。香港嘅夏天好熱好熱，但係以前嘅巴士係冇冷氣嘅，你可以開窗，等啲風吹入嚟，涼少少。而家嘅巴士全部都有冷氣，但有時啲冷氣就太凍啦，我唔鍾意咁凍嘅冷氣。我都係覺得巴士可以開窗比較好。你又有冇搭過巴士呢？你鍾唔鍾意搭巴士啊？留言話俾我知。下次見，拜拜。